大概我都是十零岁啦，嗰阵时应该是七几年初啊，七零年初嗰阵时咧，就由我大佬开始学先嘅，咁样就佢跟住就带埋我，即系始终都要有个人引荐啦，即系带埋我哋入去啦，咁样都要问准师傅噶嘛，系咪？咁啊，佢咪叫我入去行下步先咯，行下马步啊，扯下拳啊。因为个我哋所教所学嘅叫做朱家教嘅客家拳术，咁咧佢就冇乜话大动作啊，或者小跳啊，好似长拳之类嘅嘢啊，只系上步、扯拳、顶掌。朱家教其实都个拳术都好似比较简单啲、直接啲。即係唔會話好多花巧嘅動作，即係唔會話有花巧，唔代表佢唔好嘅，有啲花巧可能佢為咗伸延佢個關節啊，其他動作敏捷啊，我哋朱家教比較直接簡單啲，即係係一拳就一拳啊，即係唔會話一拳出咗去就收啦，所以我哋嘅拳法叫丁不丁，八不八，你不來時我不發嘛。啊，所以佢比較你嚟我就發，我唔嚟我就唔發，即係簡單啲。後來咧就接觸到有一個叫做林家教嘅師傅，咁都好後期嘅，都後期，但係都係玩咗幾年就自己學。佢亦都係拳術又唔係好長，亦都唔係好多。咁你學易學就難精，同埋佢嘅拳套的步伐比較靈活啲嘅，比朱家教係套路嚟講咧，比朱家教直上直落嘅啫，轉身嘅啫，佢又會有一個叫做旋步嘅動作，即係一個轉身嘅動作，即係有嗰啲比較活啲嘅馬步動作。客家拳嘅展望啊，真係要留待下一輩。